江湖傳說大俠郭靖、女俠黃蓉將神雕大俠楊過嘅玄鐵寶劍加天下精金鑄成一刀一劍，刀名屠龍，劍號倚天，而且將畢生所學，包括岳飛嘅兵法同天下第一武功秘笈九陰真經嘅秘密，藏於刀劍之內，邊個得到就可以雄霸天下。從此武林中人無分正邪，為咗爭奪呢兩把絕世嘅兵器，掀起無數嘅腥風血雨，漸漸就形成咗勢不兩立嘅兩大派。其一就係以少林為首嘅中原六大派：少林、武當、峨眉、崑崙、空洞、華山。其二就係由波斯傳入中土嘅拜火教，佢哋自稱明教，但係武林中人就稱之為魔教。佢哋行事詭秘，而且同當時元朝為敵，不斷起兵作亂，總舵設喺光明頂。教中有紫、白、金、青四大法王，武功絕世，分別係紫三龍王、白眉鷹王、金毛獅王以及青翼蝠王。雙方勢成水火，旗下弟子亦絕對唔准結交，違者殺無赦。但係其中武當派張三豐真人座下第五弟子張翠山，為人正直，不拘於武林規矩，同白眉鷹王殷天正嘅女殷素素發生咗感情，更同金毛獅王謝遜相交，結為兄弟。金毛獅王謝遜嘅師傅成昆，為咗幫助元朝消滅明教，害死謝遜全家。謝遜為咗報大仇，全力搶奪屠龍刀，殺死無數六大派弟子。張翠山、殷素素夫婦為咗逃避六大派追問謝遜嘅下落，亦同謝遜一齊避居世外桃源冰火島，從此不問江湖之事。謝遜苦思10年，始終參透唔到屠龍刀嘅秘密。直到嗰年，張三豐真人100歲大壽，張翠山夫婦先至帶埋個仔無忌返武當山賀壽。冰糖葫蘆，我要啊！俾支我啊！好啊。叫媽媽食咯喎，多謝阿媽，乖啦。叫咗你唔好落馬車噶啦。我諗住呢度有武當山腳唔得啩。好難講，啲人為咗屠龍寶刀啊，咩做唔出嚟。爹啊，啲人做乜要搶義父把屠龍刀啊？我講幾次啊，唔可以立亂睇義父嘅名啊，知道吧？我下次唔敢啦。嗱，你記住啊。有人問你，無論佢點樣逼你都好，你都唔好講義父嘅下落出嚟，記唔記得？我記得，阿爹話過，就算死都唔可以出賣朋友，如果唔係就叫冇義氣啊嘛。咁就乖啦，我諗師傅見到你一定好開心。師公惡唔惡㗎？你師公係全武林中最好嘅好人。玄冥鬼夜哭可以令人心神，你快啲運功對抗啦，唔係就好易俾個催眠迷失理智啊！究竟係邊度高手？請現身。玄冥神掌。
兩位係名震江湖嘅元冥二老。張翠山，如果你想攞翻個仔嘅，就要講出金毛獅王謝遜匿埋喺邊度。唔使妄想，如果我哋用元冥神掌打喺你個仔身上，你諗下會點啊？你試下。細路仔係無辜嘅，兩位前輩又何必為難呢個細路仔呢？如果兩位係公台貴手嘅話，武當派同明教會永感大德。你而家用武當同明教嚟嚇我啊！就算嗰個100歲嘅老鬼張三豐嚟到，我都未驚啊！真係唔驚。師傅，師傅，貧道張三豐懇請兩位放咗小徒算啊！威震江湖嘅張三豐原來真係個肥佬，真係見面不如聞名啊！冇錯冇錯，貧道嘅名氣係江湖上嘅人俾面作大啫，實在唔算得係乜嘢。肥佬，如果你係怕我哋嘅元冥神掌嘅，就叫你個徒弟講出謝遜嘅下落。係嘅係嘅，翠山，咁你咪講咯。師傅，謝遜係弟子嘅結拜義兄，如果出賣佢，弟子就係不忠不義。啱嘅啱嘅，行走江湖點可以不忠不義啊？點結人啊？兩位就俾些少面啦。老鬼，怕死你就行埋一邊，如果唔係100歲你就要壽終正寢。唉，頭大氣都冇用啊！呢個冚家富貴啊！我諗住今日100歲，大家唔嘈交噶啦。點知你嘅死仆街係都要俾我破戒，我打到你媽！師弟，你試下打我徒孫啦！你打1拳，我就打100掌。相公，原來你師傅都係咁唔好老皮嘅。師傅嘅一向都係咁性如烈火噶啦。好，一齊放人！量你個十頭皮都唔敢吹鼓啊！1、2、3。無忌，小心！元冥神掌，無忌，你哋快啲帶無忌上少林，唔係帶佢上武當，我追佢兩個仆街攞解藥。得啦，再落去無忌會因為經脈穿斷而死嘅。師兄，佢點啊？元冥神掌實在太厲害啦，睇嚟都要等師傅攞到解藥先至有辦法。咁無忌佢，媽，我好痛啊！唔使驚，無忌。嗱，呢度有幾粒冰糖葫蘆，如果你覺得痛，就食1粒甜下，咁就唔會痛，你知嘛？吩告各位師叔，少林、峨眉、空洞、華山、昆崙一齊上山，以拜壽為名，要逼5師叔講出金毛獅王下落。各位，今日家師100歲壽辰，吩咐唔好鋪張，俾佢老人家清靜一下。各位江湖同道嘅好意，冇當他人自當一一答謝。各位請回啦。張真人要清靜，我哋晚輩梗係唔敢騷擾啦。只要交張翠山同殷素素出嚟，同埋講出金毛獅王喺邊度，我哋就即刻走。滅絕師太，你以為武當派係乜嘢地方啊？話攞人就攞人，為咗同5大派死難嘅人報仇，謝遜，我哋係一定要得到手嘅。宋大俠再唔交人，咁滅絕就只有請教宋大俠幾招啦。素聞滅絕師太武功高強，宋遠橋得罪啦。張翠山，你再唔出嚟嘅，你5個師兄弟就會冇命。停手！滅絕，你唔好欺人太甚。咁大個妖女出嚟啦咩？
咁無師王喺邊？我係唔會講出我義兄嘅下落㗎。至今墮落，居然同金毛獅王謝遜呢個殺人王稱兄道弟，等我打死你！倚天不觸，誰與爭鋒？有倚天劍都唔係大晒嘅。如果唔係你師父郭襄女入同我有交情，我今日都唔會同你客氣。倚天劍喺你手上就會死得人多，我就代你師父保管7年。7年之後，揾個似樣呢個徒弟上嚟同我攞啊！張三豐，你恃住武功蓋世嚟包庇你個徒弟？如果大家一擁而上，相信張真人唔可以將5大派嘅人全部殺死啩？當你真氣耗盡嗰陣，你亦都一樣劫數難逃。光頭和尚，你帶我啊！師父，一人做事一人當，佢哋揾弟子嘅，就等我自己解決。好，你中意講翻自己台上冇問題，但係開片，你師父100年嚟都未驚過嘅，大我，哼！各位前輩，你哋要我講出我義兄金毛獅王謝遜嘅下落，無非係想搶奪佢手上嘅屠龍寶刀，成為武林至尊。但我張翠山斷唔會出賣我自己嘅朋友㗎。但係我亦唔希望我師父嘅老人家喺100歲高齡仲同大家生死相搏。今日我就俾大家一個交代。翠山，媽，阿爹點解會死嘅？無忌，你要認住呢班人個樣，一個一個咁認住，一定要記得佢哋個樣。佢哋每一個人身上都染滿咗你阿爹嘅血。係咪佢哋逼死阿爹㗎？你大個仔要為阿爹報仇，一個都冇俾佢哋走甩。因女施主令夫自殺身亡，都算係可惜。而家就只有你一個人知道謝遜嘅所在。空文大師，我話俾你知金毛獅王喺邊，你係咪會放過我哋呢對孤兒寡婦？出家人係唔會講大話嘅。好，我就淨係話俾你一個知。女施主，你講清楚啲。大師，金毛獅王就喺嗰度，祝你早日揾到屠龍寶刀。女施主王喺邊度啊？女施主，佢都冇講到，冇講，你分明真係冇講過。媽，無忌，阿媽呃佢嘅啫，你睇阿媽呃人幾叻？記住啊，千祈唔好信女人，越靚嘅女人就越識呃人，記住啦。師父，我哋同師兄報仇。我救咗無忌先。
無忌，師公，你嘅內功真係厲害。厲害個屁！咁多年嚟，我都醫唔好你身上面嘅寒毒。如果當年少林火光頭陀唔喺呢度跳落去，或者可以借助佢九陽神功幫你解毒。九陽神功？九陽神功係少林不傳之秘，同九陰真經一樣咁厲害。少林已經失傳咗300幾年，點知有一個煮飯嘅火光頭陀，無意中喺佛經嘅中間揾到九陽神功嘅口訣。佢學成之後，打傷咗少林30幾個高手，走咗出嚟，仲走嚟揾我比武。張三夫，你好嘢啊！你嘅九陽神功足以橫掃武林，貧道睇你一定唔係童子身練功。如果唔係，我冇可能贏你嘅。估唔到我練成嘅九陽神功仲未算係天下無敵，咁我練你又有咩用？張三夫，再見啊！喂！如果佢冇死，佢嘅九陽神功功力一定可以救你。徒孫，記得你要保住童子身，練功勁好多噶。師公，咩事啊？請說。7年之期已屆，我未派嘅滅絕師太弟子周芷若嚟咗武當，想接回倚天劍。周芷若。峨眉弟子周芷若參見張真人。滅絕嘅火氣冇咁猛啦，係嘛？家師近年專心研究佛學，修養自然更上一層樓啦。幾識講嘢？滅絕收到你咁嘅徒弟，算佢好運。無忌，攞翻把倚天劍俾佢。無忌師兄，你就係張翠山張五俠嘅公子啊？冇錯，無忌師弟係五師叔遺下嘅孤兒，在下宋青書，家父係武當7俠之首宋遠橋。多謝無忌師兄。芷若，你一場嚟到就喺度住幾日啦？等我大徒弟宋遠橋教你一套武當劍法，算係回禮。多謝張真人。無忌師兄，你喺度監視班師弟練劍啊？張真人咁錫你，我諗第日武當掌門之位一定係你做嘅啫。放心，無忌師弟練唔到武功，我哋會就住佢噶啦。芷若師妹啊，不如一齊去練劍啊！佢8年前中咗玄冥神掌，呢世都練唔到武功噶啦。阿爹，青樹，你師公要閉關3個月研究太極劍法，我哋5個要陪同護法。呢3個月，武當上下大小事務就要交俾你處理啦。多謝阿爹。青樹，你要俾啲心機。武當第3代之中，無忌已經唔練得武功噶啦，而家就靠晒你一個人啦。師公精研咗100粒護心丹，你每晚俾無忌食1粒，咁就可以暫時擋住寒毒。青書一定會好好照顧無忌師弟。
喂，你哋做咩啊？無忌師兄，咩事啊？啊，即係話有人裝你啊？真嘅？乜啲人咁壞㗎？我好驚啊！佢哋走晒啦。我仲好驚啊！不如你入嚟陪我一陣啦。我都知你唔會陪我㗎啦。我陪你啊！我知你最錫我嘅。做咩啊？你好熱啊？唔係。流晒汗嘅。癩蛤蟆想食天鵝肉，張無忌，你以為你真係咁好厭福？謝師師，會唔會搞出事㗎？放心啦，而家冇當我話事。你個孤兒仔，嚇死老豆老母！一日到黑淨係識得拍師公嘅馬屁，要佢日日輸啲內力頂住你啲寒毒，嗰啲內力傷我度啊！我早就係個頂尖嘅高手啊！你老母正妖女，你可以鬧我，唔可以鬧我娘親。其實你都唔知係咪五師叔生嘅，如果唔係，你老母勾佬打亂種啊！謝師師兄，捉住佢，我斬佢隻手落嚟。哦，原來武當派啲黑人多黑人少嘅。請問上面嗰位係邊一派嘅朋友啊？朋友？同你好熟啊？着翻件衫先啦。茅斯頓督，你夠膽執落嚟？原來武當武功都係麻麻地啫，都係我哋明教厲害啲。紫若師妹，攞倚天劍出嚟對付佢。魔教妖女啊！原來倚天劍真係武當。喂，你仲快啲走，俾啲武當哥打死你啊！喂，我唔准你侮辱武當派。你梗係俾人打懵咗啦！打完先同你講。小妖女，等你試下倚天劍咪厲害。多謝喎，我上嚟武當都係為咗呢把倚天劍，可以斬斷我呢條刀槍不入嘅寒鐵鏈。武當無敵劍王。走啊！你武功真係咁渣㗎？唔好理我，你走啦！俾你追到嚟，斬開你10幾20碌㗎！唔係嘛，花面貓，你打我嚟條骨頭佬！張無忌，你勾結魔教妖女，搗亂真武大殿，我而家就以代掌門嘅身份逐你出師門。武當弟子接令，係格殺勿論。係姑娘，我累咗你啦。叫小超，死到臨頭仲喺度勾引男人，我睇你兩個走得去邊？
淋淋嘅。做咩無端端放手啊？我掂到你嗰度啊嘛。老土，梗係你爹教你㗎啦。家父已經過身多年啦。你叫張無忌，唔通你阿爹就冇當張五俠？做下婢女小超拜見張公子。起身先講。小超白眉英皇做下嘅婢女，因為得罪咗英皇，所以俾英皇用寒鐵鎖鏈鎖住。小超大膽走落山，聽聞倚天劍就喺武當，所以想借用倚天劍嚟用一用。點知遇到張公子救咗小超一命。起身先講啦，我唔係咩公子嚟㗎。你又點到我啦？你英皇外孫，梗係叫你公子啦。其實我都未見過我外公。咩聲啊？唔通有怪獸？走啊！估唔到10幾年後，仲會有人落嚟陪我啊！你係？我係地獄嘅冤魂。你係武當派弟子係嘛？晚輩張無忌。我好耐冇食過人肉啦。張三豐累我喺度受苦，我食翻佢一個徒孫，都唔算太過分啦。唔通你就係嗰個少林寺嘅火攻頭陀？居然仲有人記得我？哦？你後邊嗰位小姑娘細皮白肉，一定比你好食得多。佢唔係武當弟子嚟㗎，你要食就食我啦。你仲有少少英雄氣概啊！小妹，公子，張公子，你點啊？好痛啊！好痛！你用咩整成到咁啊？笑話，係佢自己身上啲內傷化作。喂，你身上受咗啲咩傷啊？我喺8年前中咗元冥神掌。元冥神掌無藥可救，一定係張三豐用啲深厚嘅內力同你硬頂咗8年。喂，佢真係錫你喎！前輩，我知你有辦法，我求你救下佢啊！我嘅九陽神功係元冥神掌嘅黑星，但係我為咩要救張三豐嘅人啊？張無忌，除非你講一次張三豐白痴，我就教你九陽神功第一式，用嚟頂住啲寒毒。冇可能！你唔救佢算啦，做咩打人啊？只要你叫張三豐做卑鄙無恥嘅白痴，以後你就唔會受到呢種無窮無盡嘅痛苦，你仲可以練到蓋世武功，好容易嘅咋？跟我講啦，卑鄙無恥就係張三豐啊！卑鄙無恥，就係你。好啦，我就睇你點樣可以過到今晚。好啊！公子，公子，好凍啊！好凍。公子你點啊？好凍，仲好凍。好凍。咁暖唔暖啲啊？估唔到張三豐仲有一個咁硬淨嘅徒孫。
死嘅喎，我未死喎。公子你冇事啦。少少。公子啊，你尋晚咁都頂得住，我諗你以後會冇事噶啦。發夢！尋晚你好彩啫，因為啲寒毒每日仲會發作2、3次嘅。如果冇人用內力幫你頂住，你遲早都有生命危險。黑心鬼！張無忌，你一日唔學我嘅九陽神功，你一日都要受到寒毒嘅折磨。你仲係發誓脫離武當派，拜喺我嘅門下啦！師公對我恩重如山，我唔可以咁做嘅。白痴！你點解係都要逼佢學九陽神功啊？10幾年前，我敗喺張三豐手上，我唔忿氣，我要我嘅徒弟勝過張三豐任何一個徒弟。咁不如你教我啊？女人練九陽神功，1年之後胸部會變平，手腳生毛，口唇生鬚，聲如老牛。喂，咁你仲學唔學啊？唔使客氣啦，公子啊，我睇佢背脊骨已經斷咗，行動全靠個波，不如炸雞應承佢學晒佢啲功夫，然後反口喂。武當弟子頂天立地，佢係武當嘅大敵，硬係要教我武功。哼，一定有陰謀，我就係都唔學，睇你有乜辦法可以逼到我學。我逼你唔到。少少。我唔准你幫我運氣！九陽破熱，經脈逆行。唔好俾個屁股砸住我個頭啊！丹田之氣運走全身。我斷啦！血海、後頂、陽池、冥門、筋縮。張無忌，你身上已經有9重九陽神功第1重嘅功力啦，呢生呢世都有我武功喺你嘅身上，你解都解唔甩噶啦！聽日我就逼你學第2重，除非你死咗啦，否則你點都係背叛咗武當噶啦！青書冇用，師弟俾魔教妖女打落山崖，青書離遲一步，只可以殺咗妖女，救唔翻無忌師弟。請阿爹同師公殺咗青書，向死咗嘅5師叔交代。我殺咗你！阮瑤，人死不能復生，死多過有用咩？青書師兄已經盡咗力噶啦。無忌一生命苦，死或者對佢嚟講係種解脫都唔定。而家少林、法武能條邀請我哋同5大派一齊圍攻光明頂，除魔衛道係我哋正派嘅本分。阮瑤，你同4位師弟青書、子陽一齊去啦！大師兄，第9重九陽神功，九陽在天。張無忌，九陽神功第9重，你都學晒啦！從此真係會走遍你奇經8脈、玄冥神掌嘅毒一早冇晒，以後你想死都難啦！公子，你終於成功啦！多謝前輩。你咪唔想學我啲功夫咩？你應該好痛苦至啱㗎。無忌明知前輩唔係真心要教我，你只係想落我師公面，所以唯有用激將法擊你，傳我九陽神功。我身負血海深仇，我又點會唔想學啊？
你呢個古惑仔啊！其實唔係淨係靚嘅女人唔可以信，連貌似忠良嘅男人亦唔可以信。我殺咗你！而家大家都練成9重9陽神功，你憑咩殺我啊？小心啊！佢功力好犀利。前輩，無忌多多得罪啊！我身上邊嘅寒毒係靠9陽神功醫好嘅，多謝前輩教導。你個古惑仔！無忌得報血海深仇，一定會翻嚟救前輩出去嘅。你哋兩個冇好死嘅，睇你死先定我哋死先？嚇，走！睇你兩個好得幾耐，你同佢永遠冇好結果嘅。我終於練成絕世武功啦！少林派、峨眉派、通洞派、崑崙派、華山派，呢派個個身上都有我父母嘅血。我要你哋血債血償！你頭先個樣好得人驚啊！我哋好似我咁，將一齊屈喺個心裏邊8年，任人蝦，任人踩。當你發洩出嚟嗰陣，你都好似我一樣。咁你仲翻唔翻武當啊？宋青書係大師伯嘅獨仔，我唔可以向佢報仇，唔得嘅。我唔翻武當，有咗9陽神功，天大地大，我邊度唔可以去啊？我就上光明頂見我外公，求佢幫你解翻開鎖鏈。多謝公子。我哋一齊出生入死，你以後唔好叫我公子啦。我中意服侍你，你俾我服侍你啊！你對我好，我會記得嘅。你而家武功咁高，一定大把女仔中意你。到時你實唔記得我。只要白天有太陽，我就唔俾你離開我。公子。啊？公子啊！啊？嗰邊有冰糖葫蘆賣啊！我阿媽最後買俾我嘅就係冰糖葫蘆。我中咗玄冥神掌之後，我阿媽俾咗3粒冰糖葫蘆我，叫我一痛嗰陣就食1粒。喺佢哋過身嗰陣，你食咗第1粒啊？呢2粒我風乾咗，所以我要好好保存。反我走出嚟啲啊！今次6大派圍攻光明頂，一定可以將魔教所有魔頭一網打盡嘅。如果我哋遲到咗，趕唔上嗰個魔教大會咧，咁啊真係唔抵。趕得到又點啊？咪又多幾個送死。明教有紫白金青4大護法王，無堅不摧5行旗，就憑你哋呢幾個2打6，就想將佢哋一網打盡，真係發夢啊！佢一定係魔教嘅，捉住佢先。我哋避開下先啊！不自量力。咦？佢係咪明教嘅人啊？我喺光明頂都未見過佢。光明頂嘅事就咁決定，銀針一定盡力而為。你識得佢哋？梗係識啦！8年前係佢哋用玄冥神掌打傷我嘅。唔好咁衝動，佢哋咁多高手，小心寡不敵眾。陸先生，你好。
大師，拜託晒。只為貧僧向王爺請安，貧僧就此告辭。邊個匿埋喺度？出嚟！鬼鬼祟祟喺度做咩嘢？靚仔，你望乜嘢？個靚仔好熟面口。算啦，一對小情人喺度硬台㗎啫，我哋走。我頭先真係想，好彩冇咋，你睇。呢個後生仔係咩人呢？連陸上客同學不庸咁嘅高手，都好似係佢嘅手下咁。後生仔，女仔嚟嘅。女仔？我覺得佢好似我阿媽咁。唔知醜，見人生得靚就話似你阿媽。你而家都好似我阿媽咁。你仲講笑？光明頂俾六大門派圍攻啊！我哋快啲趕去啊！好。今次魔教相當之有準備，五行旗已經全部回防。就算同白眉鷹王素來唔啱嘅青翼蝠王韋一笑，亦翻咗嚟幫手。如果紫衫龍王同金毛獅王嚟埋，咁真係唔容易對付。如果金毛獅王都嚟埋就啱啦，我哋可以將佢把屠龍刀都搶埋啊！咁使唔使搶埋我把倚天劍啊？最好啦！唔敢！哇！佢連我心裏邊嗰句都講埋出嚟喎，好彩佢唔知道我哋想連佢都奸埋啫。佢俾你奸，根本就勉為其難奸埋佢啲徒弟啦。咁辛苦你啦喎，師兄。辛苦都要噶啦。呢兩個鬼鬼祟祟喺度講乜嘢？冇，我哋諗緊將魔教啲錢來扶貧啫嘛。紫衫龍王係波斯明教聖女，失蹤多年，相信去咗波斯。金毛獅王當年一戰雙目失明，亦都唔犀利得去邊。但係鷹王同蝠王就的確係難以對付。師叔，弟子有一個諗法，你講啦。白眉鷹王有一個外孫，係武當張五俠嘅仔，叫做張無忌。無忌喺幾個月之前已經過咗身啦。呢件事白眉鷹王仲未知。一個70、80歲嘅老人家，如果見翻個外孫，一定會好開心。喺呢個時候，個外孫突然出手偷襲，相信有90%把握。哇！我哋可以殺咗白眉鷹王同青翼蝠王，搶晒光明頂啲錢，賣晒啲女人去做雞。我哋係名門正派，點可以做埋啲咁嘅嘢？而且係利用我死咗嘅屍侄，我唔贊成咁做。冇啊，我哋都係諗住扶貧啫嘛。成大事不拘小節，我贊成元真大師嘅講法。你要揾人假扮張無忌，咁邊個係最適合嘅人選？宋大嘅公子就係最適合嘅人選。在下絕對唔容許武當弟子做啲咁嘅事。成班奸狗喺度度橋害人啊！好似你嚟聽啊！蝙蝠鏢係青翼蝠王韋一笑。韋一笑，你要快啲放咗我老婆啦噃！你老婆肥屍大隻，你個吸血就至啱啦！豈有此理！你住！你殺我老婆！韋一笑嘅蝙蝠毒功，俾佢咬過嘅人會神志錯亂，會聽晒佢嘅話。唔殺你老婆，我哋就多個敵人。喂，你唔夠佢打噶。韋一笑唔知倚天劍嘅厲害，攞何夫人嚟當，我相信佢已經俾我嘅劍氣所傷。五行旗主，六大門派嘅人到齊光明頂山腳啦嘛！稟告英王，全部到齊啦！報五行大陣，
我要佢哋未到山腰就先死一半。係，我有翻嚟啦！吸血蝙蝠，總算你有義教之心，喺呢個時候都翻嚟幫手。白眉老鬼，我已經探過6大派戰營啦，仲同滅絕師弟過咗幾招添啊！佢把倚天劍果然厲害。咁你冇事啊嘛？梗係冇事啦，點會有事啊？你哋啊，即刻落山補防。有人自稱係白眉鷹王嘅外孫張無忌嘅，就格殺勿論。係，你話咩話？我嘅外孫？係啊，佢哋會派人扮你個外孫嚟暗算你啊！如果本教嘅陰陽聖火靈仲喺度嘅話，我就唔怕佢嘅倚天劍。唉，多餘啦！如果我哋楊教主唔係失咗蹤啊，佢個乾坤大挪移神功夠打到佢哋一仆一碌咯。哼！哎呀，我好鬼痛啊！做咩？你受咗傷咩？我梗係受咗傷啦，不過頭先咁多人面前唔衰得，死頂啫嘛。唔緊要，我用內力幫你療傷。冇用噶，你一定要用個口吸咗個傷口啲毒出嚟。冇問題啊！真係？係，我白眉鷹王一生一世從未反過喉。誒，好兄弟，嗱就咪攞有呢度啦。嗯。哎呀，唔急就唔急啦，唔使抖腳踢啩。咁多人嘅，唔似係明教嘅人嗰邊咁多旗嘅，係我哋明教暗號啊！佢哋闖入五行旗嘅禁區。五行旗。講得啱，啱啊！咁嚟先啦！子陽，攞倚天劍俾我。係師傅。我哋追！生世世，快快樂樂，歡歡笑笑，高歌。讓我歌聲替你唱散滿心笑面愁。讓你笑面趕走苦悶心魔。
色，今天今時今生美麗事，合唱濃情的歡笑之歌，湖海中穿梭，求心花一朵，從此都看破，之後只愛你當人。各位瑞金奇兄弟，我英皇座下婢女小超，呢位英皇外孫張無忌公子。你就係張無忌？冇錯，我就係啦。英皇有令，邊個自稱張無忌就格殺勿論。殺！走啊！衝過去！呢度係明教禁地嚟㗎。咩禁地？咁我哋入唔入得去㗎？除咗教主臨死可以入去之外，教主喺外邊死咗，抬佢入去嘅人都要喺裏邊自殺，一齊陪葬㗎。咁你咧？我係侍婢嚟㗎嘛，英皇都唔俾我入教。咪走啊！走啦！豈有此理！再走多一步，就要你哋死無葬身之地。留喺度係死無葬身之地啦，傻嘅！公子，我哋走啦。旗主，咁點啊？呢度係歷代教主嘅聖墳，裏邊機關重重，佢哋入親去，肯定死無葬身之地嘅。嚟，我哋快去幫手！你睇，全部骷髏頭嚟嘅啫。我睇就係你話嗰啲抬咗教主入嚟之後就自殺嘅人嚟㗎。不如我哋翻出去啊！我唔有5龍旗守住，千軍萬馬，我又唔想再用九陽神功再傷害我外公嘅人。我睇我哋除咗向前走之外，就冇路走㗎啦。我知道呢度有路上光明頂。你真係英皇嘅士兵，你點會知道咁多嘢？俾我聽到，咁我咪知咯。我外公用咁犀利嘅鐵鏈鎖住你，唔會係無緣無故嘅。你係咩人？你唔好呃我。你唔信我？
我只係想知道真相啫。公子，我發覺毒誓唔可以講，但我保證我冇諗過害英皇，更加唔會害你。你俾我保留少少秘密好唔好？我應承你，到時候我一定會講俾你聽。好，我哋上光明頂再講。地下有個人。楊頂天，除咗魔教教之外點啊？你搶到我青梅竹馬嘅愛人又點啊？會唔會真係喺度走火入魔而死？哼！我成坤今日就要利用六大派將你魔教消滅，搶埋你嘅鎮教神功乾坤大挪移。到時我就天下無敵，舒舒服服咁做當今朝廷嘅護國法師，就算冇屠龍刀，一樣係武林至尊。明教上教主失蹤咗20幾年，原來死咗喺呢度。呢個可能就係我義父金毛獅王嘅大仇人成坤。原來佢一早歸上咗朝廷，挑撥明教同六大派嘅鬥爭。唔怪得咁樣看我義父啦。邊個？張無忌，你仲未死咩？明教同你有咩仇？我義父同阿爹同你又有咩仇？你咁樣害佢哋？楊頂天恃住魔教教主搶我愛人，我同佢妻子喺度暗中幽會3年，卒之俾佢撞破。佢雖然俾我激到走火入魔，但依然可以殺我。我愛人為咗掩護我走，自殺身亡。我20幾年臥低少林寺，就係等呢個機會，快啲消滅魔教。你勾人老婆，又搞到明教4分5裂，仲講到自己好有道理咁，真係唔知醜。啱又好，錯又好，今日都唔輪到你兩個小輩講我。張無忌，今日送你去見你老豆老母。你嗰啲咩武功？九陽神功。我估唔到今日擺喺你嘅手上。其實張翠山仲有一個秘密。咩秘密？弊啦！你行開，我試下用九陽神功打開佢。未打開，呢度已經冧啦！喂，唔通我哋喺度等死啊？揾下有冇第2條路。呢度有幾行字啊？入此石室有緣人，當在骸骨面前3跪9叩，否則冤魂纏身，慘不堪言。唉，我哋就快死啦，死咗咪有冤魂，大家唔高唔大，唔使驚嘅。或者人嚟講我哋咧，死者為大，咪叩幾個頭咯。楊教主，我哋偷入聖墳係逼不得已，如果有機會翻出去，我哋一定揾到成坤幫你報仇，你保佑我哋。呢啲咩字嚟㗎？係波斯文嚟㗎。你識波斯文嘅咩？少少。有緣人3跪9叩之後，即得傳我乾坤大挪移心法，神功一成，當我推開石門，直達光明頂。公子啊，呢6塊大石板就係乾坤大挪移心法啊！楊教主果然神機妙算，佢明知成坤呢個大仇人唔會向佢叩頭，所以就設計咗個機關喺神壇前面。公子你快啲練啦，我哋可以翻出去啊！喂，偷練明教嘅護教神功唔係幾啱規矩喎。
有猿人攻城之後，必須傳我命令與明教4大法王，令金毛獅王謝遜暫代教主之位，乾坤大挪移心法亦由謝遜監管。他日赴波斯明教總壇取回聖火令。原來佢身體已父做教主啊！大家自己人學多少冇計啊！不過唔知練幾耐咧？呢度寫住本心法注重內功修養，普通人需練30年，而任督二脈打通之高手只需3個時辰即可練成。喂，我練成9陽神功，任督二脈早就打通咗啦。咁快啲練啊！父王，你受咗傷啊？唔好晒，唔好晒！啲女喺邊度？啲女喺邊度？啊，喺嗰度。係咪想我吸晒你啲血？我哋係紅十字軍嚟嘅，負責醫人嘅。喂，佢都屙緊血喎。喐佢！你哋話負責醫人嘅？我哋係專醫性飢渴同埋投錯胎。投錯胎點醫啊？懟冧你得你頭多喎。劈佢！呢兩隻鬼蛋，我唔係受咗傷就殺死你！老鬼，同你黐晒血啊！白眉鷹王，你嘅鷹爪功果然名不虛傳，武當派算係同你打個平手啦。爹，佢明明已經受咗傷，點解唔衝上去攞個命啫？佢以一敵五，根本就已經贏咗。如果我哋仲乘人之危，咁算乜嘢英雄啊？停手！做咩？喂，你哋武當派唔打啫喎？我哋華山派打。男嘅除低戒指頸鏈，女嘅除低肚兜底褲。如果唔係通通冇命。估唔到我白眉鷹今日虎落平陽，被犬欺。老鬼，今日我哋並肩作戰，一死護教。魔教今日一敗塗地，子陽大把師姐搬埋去，將所有魔教嘅人斬草除根，然後就滅埋佢哋，自稱永遠不滅嘅聖火。係師父。白眉鷹王，我料你係一代宗師，鷹爪功天下第一，同少林龍爪手係天下相傳。你自盡啦！老鬼，你唔好咁衝動啊！六大派掌門聽住，今日張無忌斗膽，請各位停手。無忌，乜你冇死到啊？佢就係嫂嫂個仔。咁咪先人哋外孫。多謝大師伯關心。今日六大派同明教相爭，其實就係金毛獅王嘅師傅成坤所挑撥，請大家千祈唔好中計。亂講！魔教兇殘霸道，唯一少吸人血練內功，謝遜濫殺無辜，仲唔抵殺？係，我係有吸血，但係我吸嘅係雞血、豬血同埋自己嘅血。嗰晚昆崙派掌門夫人係你殺嘅，我根本冇咬過佢。至於濫殺無辜，老師傅，你殺人多過我啊！成坤投靠朝廷，係想我哋自相殘殺。師弟，希望你明白。你口口聲聲話成坤，咁佢而家喺邊？佢臥底喺少林寺20幾年，係一個蒙面嘅真人。豈有此理！你誣衊我元真師叔！元真呢？佢啱啱偷入聖墳，仲想偷乾坤大挪移秘笈，連當年楊教主都係佢害死嘅。少少，你講清楚啲。外公，今日我唔會俾任何人傷到你嘅。靚仔，你侮辱少林，大言不慚！等你試下少林龍爪手嘅厲害啊！呢位大師，係咪我贏咗少林斬把手？哼！一言既出，駟馬難追。咁就請大師賜招啦！
爪手比我哋嘅揸波龍爪手厲害得多啊！仔戰鬥力果然不同凡響，我嘅戰鬥力只有6000，佢起碼有10000以上。龍爪手。好，你廢我武功啦！晚輩今日係嚟勸交，並唔係嚟結怨。何況我用嘅係少林龍爪手，對大師嚟講並無不敬。請大師原諒。好，我哋走。張無忌，我領教下你嘅武功啦！你哋逼死我阿爹，今日又橫蠻無理咁亂殺人，我要同我阿爹報仇。唔得，如果今日同6大派結仇就中咗成坤嘅計，我要忍，我要成為武林至尊，至可以同朝廷對抗。小心啊，細侄，佢把劍唔係人咁等㗎。係啊，公子，唔好同佢打啊！師太，請賜招啊！乾坤大挪移，姚師傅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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小心！係。多謝公子。無忌師兄，其實當日我係被逼㗎，請你原諒我。我一直都冇擺喺心度，麻煩你將呢把劍交翻俾你師傅。仲有邊個唔服？改將門，而家我哋一擁而上，唔信斬佢唔死。喂，佢條女好正喎，加佢！今日邊個夠膽成人之危，又係同武當派為敵？唔會啊！我哋落山叫雞咪好咯，學咩人奸啫？最衰就係你噶啦！我哋話晒快走啦，走啦！公子，你唔死得噶，你唔好死啊！我唔會死嘅，我有9陽神功護體，但係7日內，我唔可以再用武功。無忌，你好好養傷，有時間就翻武當塔施工。今日我哋武當維護你，已經同5大派結下仇怨，我哋只能夠早啲離開，免得人哋話我哋同明教勾結啊！哼，你哋武當好叻啊！睇下幾時我哋明教救翻你啊！講咩你？請説，大師伯，麻煩你將倚天劍帶翻武當，交俾師公，以後都唔好交俾滅絕啦。公子，無忌，走，保重。公子，部下殷清正為一少及參教主。我唔係教主啊！歷代以來練成乾坤大挪移，一定係教主。我哋咁多年4分5裂，逍遙已仙、金毛獅王同埋紫衫龍王，為咗爭教主爭到手座。而家你救咗大家，除咗你，邊個有資格做教主啊？但係楊教主為命，話俾我義父做大教主㗎。
你哋兩仔贏，邊個做得一樣？稟告燕王，華山二老又帶埋班武林敗類，翻轉頭想暗算我哋，豈有此理！呢兩個敗類，屬下朱元璋參見張教主，而家情勢非常之危急，請教主指示我哋應該點樣做。而家大家受咗傷，最好嘅辦法係入聖墳比避。你哋話好唔好啊？如果你肯接任教主嘅話，你吩咐去邊都得啦。領教教導精明，即刻退入聖墳，暫避風頭。用好傷之後，再出翻嚟，殺佢落花流水。教主，好功夫！得到張公子呢啲人才擔任教主，實在係本教之福。朱元璋，我只係暫時當我義父擔任教主。恕朱元璋直言，尋日喺大殿之上，雖然教主一直推辭，但喺你眼神之中，屬下係睇得出教主其實係願意嘅。明教教徒遍佈天下，不斷起兵對抗朝敵，實力雄厚。教主身負血海深仇，做咗明教嘅教主，唔單止有機會報仇雪恨，他日推翻元朝登基大寶都唔係冇可能嘅。夠啦！本教英皇年老，父皇又中意自由自在，不足輔助教主。只要教主吩咐，無論係咩事，朱元璋都願意赴湯蹈火，萬死不辭。但係我喺你眼神之中，亦睇得出你係野心勃勃。你想我重用你，得到更大嘅成功。你好聰明啊！我真係好想做教主，但係越聰明嘅人，通常都好乞人憎。屬下明白。你同我出去。教主，我哋點解？我哋好人，求下你放過我哋啦！華山係名門正派，居然出咗嚟呢兩個敗類。教主，你唔好殺我哋啊！我爆啲勁料俾你知啊！有咩快啲講！前2日我哋收到風，話武當五俠走嗰陣，俾成班和尚圍攻啊！好似係少林派啊！成班武當派俾人捉住晒啊！唔使驚，捉啫都冇強姦到。啟稟教主，我哋發現武當派一路合受咗重傷，就喺前面沙丘啊！陸師叔，教主，陸師叔，無忌，你點啊？我哋半路遇到班少林和尚，佢哋突然間用10香軟筋散暗算我哋。10香軟筋散係武林第一奇毒，邊個聞到或者食咗就武功全失，只有獨門解藥，只有得救。我及時忍住呼救，走甩咗。4位師兄弟俾佢哋捉晒去，點知遇到2個老和尚，武功極高，我全身嘅關節俾佢哋打斷晒。佢哋真係毒男，我哋即刻上少林，要佢哋教翻晒啲人出嚟。冇晒啊？係啊，包起晒？係啊，你嗰邊睇下啦。我嗰邊啊，好。教主啊，附近幾個鎮所有鐵打醫生同埋接骨草藥都俾1個人包起晒喎。咁奇？可能係少林派班人做㗎。唔係啊，嗰個人喺附近一個地方叫做綠柳莊啊。公子啊，我睇佢哋知道殷大俠受咗重傷，需要草藥，特登約我哋去嘅。綠柳莊。恭迎張教主大駕光臨，我哋公子已經久候多時。未知貴公子高姓大名呢？張教主同2位法王入去就知道啦。豈有此理啊！想暗算我哋？快啲講，咪吸晒呢啲血！韋福王，我呢幾個下人嘅血係臭嘅，你要吸，呢度有啲新鮮熱辣、香噴噴嘅血，準備好好咁招待你。明人不做暗事，點解公子連性命都唔肯相告啊？在下姓趙名敏，
喺江湖上係無名小卒，不足掛齒。幾位如果係驚嘅，就請回啦。小心啲啊！公子啊，嗰個咪酒樓個女仔？阿公，父王，佢係元冥二路嘅主人，一陣可能有一場硬仗。張教主真係深藏不露。當日酒樓一見，在下仲以為你哋係一對私奔嘅小情人，估唔到你勇挫六大派，仲做埋天下第一教嘅教主，真係英雄出少年啊吓！未知趙姑娘包晒附近嘅大夫同草藥，究竟有咩用意呢？哦，在下聽到殷大俠被少林派所傷，驚佢誤於庸醫，至索性將啲九流醫生捉晒翻嚟。在下一早就準備咗天下第一療傷聖藥黑玉斷續膏。公子，我哋素無來往，你為咩要幫我哋呢？禮賢下士，招攬天下英雄，係我哋朝廷嘅夙願。張教主人才武功天下第一，呢啲只不過係少少嘅見面禮啫。黑玉斷續膏係天下第一奇藥，佢點會咁輕易就交俾我哋啊？原來你係蒙古人。家父係汝陽王，少林派不知好歹，竟然同張教主為敵，我哋一定會幫張教主將佢哋鏟除。公子啊，佢喺後邊掛住嗰把咪倚天劍？係，我哋江湖嘅恩怨自己會解決，唔需要你哋朝廷插手。郡主嘅好意心領啦。誒，張教主，請留步。我已經為你哋準備好酒菜，等我換件衫，至出嚟陪你哋。我哋仲有要事，不便久留。你實支盒裏邊一定有黑玉斷續膏噶啦。豈有此理啊！咁大個鼻，唔知堅定流咧？點解咁香嘅？咁香嘅？呢個可能陷阱，我哋快啲走。喂，你哋教主，我全身軟晒，好似冇晒力咁啊！係十香丸根散，我哋幾師兄弟都係中咗呢種毒嘅，只係得我一個冇聞到。咁點算啊，公子？我翻去揾趙敏攞解藥。小趙，呢度全靠你啦。張教主果然有信用噃，特登翻嚟陪小女子飲翻杯啊吓！點解你暗算完冇得五合，又暗算我哋？張教主，冇人叫你哋掂嗰把木劍嘅噃，係你哋班人其中有個貪心，先至會中十香丸根散嘅啫。攞解藥嚟！張教主，你咁樣係求我啊，定係逼我啊？元冥二路埋伏咗喺邊度？叫佢哋出嚟！乜你好驚元冥二路嘅咩？我就偏唔講佢哋喺邊，等你驚耐啲。唔好以為你係女人，我就唔敢喐手啊！我知啊，所以咧，我決定喐你先。大元朝威震天下，由南至北，自東至西，版圖之大，曠古絕今，就憑你一個張無忌，鬥得贏元朝咩？元朝暴政不得民心，我明教替天行道，早已喺各處發動義軍抗元，係千萬民心所歸。你哋係鬥得過天下嘅民心咩？張教主難得咁嘅雅興，肯陪小女子彈奏一曲噃。
玩啊？我中意啊！張教主，你想睇我隻腳啫，講咪得咯，使乜幫我玩鞋啫？你咁陰險毒啊，算咩英雄？我根本就唔係咩英雄，最毒婦人心，古有名言。張教主，你未聽過咩？我唔同你拗，你唔攞解藥出嚟嘅話，我一把火燒咗你6樓莊。呢啲咁嘅莊，燒100個我都唔會心痛。但你班手下種嘅係雙倍毒性嘅10香丸根散，2個時辰都冇解藥嘅話，佢哋嘅武功就永遠都恢復唔到。呢支香燒完就夠2個時辰噶啦。玄冥神掌，你嗰種根本就唔係玄冥神掌。係啊，我根本就唔識，不過想嚇下你啫嘛。如果我唔係馬上收翻一半功力嘅話，你一早就全身經脈盡斷而死啦。你唔捨得殺死我嘅，你中意我。你冇亂講啊！喂，你中意你個丫鬟情人多啲，定係中意我多啲啊？再唔攞啲解藥出嚟，我殺咗你！你殺啦！你唔答我，我點都唔會俾解藥你噶啦。我知你中意嗰個死妹釘，不過我已經派人去引滅絕師太去佢嗰度。你好毒啊你！你走啊！你走咗之後，你啲手下嘅武功就永遠都恢復唔到噶啦。睇嚟我都冇得選擇啦。你俾唔俾解藥我？唔俾。我再問你一次，俾唔俾？我係都唔俾噶啦。你唔怕我咩？我遲早都係你嘅人噶啦，我都無謂反抗啦。橫掂我而家嗌破喉嚨，都冇人理我噶啦，只有任你為所欲為啦。哼，不知羞恥！張無忌，我可以俾解藥你，仲可以俾埋黑玉斷續膏，你要救翻你班手下。不過你要應承我3件事。師傅，嗰班着住明教服飾嘅人追到嚟呢度，好似消失咗咁嘅。師傅啊，你睇下。哎呀，又係滅絕嘅死師姑啊！小超，你走先，唔好理我哋啦。唔得，公子叫我留喺度。無論點，我都要拖延時間。你班魔頭又想害咩人？師傅，佢哋成班好似中咗毒咁啊！仲撩鬥啊！你撳埋嚟睇我吸唔吸晒啲血啊嗱！忙咩啊？我血多過頭，嘔緊啲出嚟得唔得啊？喺光明頂放過你班魔頭。今日皇天有難，俾我呢個機會為武林除害。師太，你乘人之危，算乜合意行為啊？小妖女，行開！老妖婆，你先接得我3招，頂得住嘅，我就俾你殺人。不知死活！一係就我接你3掌，你贏咗我先講啊！牙尖嘴利，你接得到我3掌，我就搖晒你哋啲狗命！接招！小超，你點啊？你點啊？冇事嘛？我仲頂得住。仲有2掌，師父，佢已經受咗內傷，不如等弟子過去殺咗佢。師父講我嘅嘢可以唔算咩？弟子不求。小超，你自己走先啦，唔好理我哋啊！仲有1掌，你要攞嚟死，咁我都幫唔到你。師父你點啊？
小超，公子，福王，俾啲解藥大家。嗰個趙文真係俾解藥你，小心有詐。我要佢自己食3粒先，應該係真㗎。小超，小超，公子真係郎情妾意喎！你個死妖女，你仲敢嚟？點解唔敢啊？張教主應承幫我做3件事，我先嚟救你哋嘅咋。公子，我只係應承幫你做3件唔違背良心、唔違背合意嘅事。我要你以後唔准娶呢位如花似玉嘅小超姑娘。唔知咁樣算唔算違背良心啦？嗬，張教主冇咁輕易。第日我諗到有啲咩事，自然會揾你。估唔到朝廷有個咁狡猾嘅郡主，呢個女人將來一定係我哋明教嘅心腹大患。睇嚟武當派俾少林襲擊唔係咁單純，我哋要快啲上少林寺查個清楚。師傅，師傅，你冇事啊嘛？滅絕師太，汝陽王想請你京城作客，請。點解間少林寺靜英英咁嘅？明教教主張無忌率領白眉鷹王、青翼福王拜見少林方丈。方丈有令，今日一個人都唔見。大師，我哋遠道而來係有好緊要嘅事揾空文大師，麻煩你通傳一聲。話咗唔見就唔見啦，咁多位請回啦。咪住，我睇你身形步伐唔似少林武功，你個頭係身體嘅，仲剃損咗，啲血印係假嘅，你根本就唔係一個少林和尚。哎呀，我都話佢係假噶啦。下次我入去睇下。好。公子，你睇，先誅少林，後面武當，為我明教武林稱王。借刀勢，插贓嫁禍。唔通成間少林寺高手俾人殺晒？如果對方有10鄉縣跟晒呢種奇道，啲少林高手中嗰毒之後，可能大部分俾人俘虜喎。哎呀，弊！咩事啊，公子？先誅少林，後面武當，佢哋梗去武當山對付我師公，我哋即刻趕去武當山。係。王九弟兄弟，假知你哋走先。大師，咩事啊？少林空上有要事求見張真人。咁跟我嚟啊！張真人，少林遭逢1000年來最大嘅浩劫，俾魔教嘅人攻咗入去，除咗我之外，無一幸免啊！有咁嘅事？圍攻光明頂嘅6大派高手，亦都俾魔教嘅人捉晒。張真人，如果你唔出面，整個武林就係魔教嘅天下。你起身先。小心啊，師公！呢個和尚係假嘅，佢係魔教嘅人。你一定要同4位師叔啊！師公，無忌原來未死，加入咗魔教，學成各種妖術。阿爹同4位師叔一時冇防備，中咗佢暗算，我都師公。青樹究竟發生乜？青樹，你竟然暗算我！唔揾個替死鬼，都呃你唔到。師公，識時務者為俊傑，你咁好武功，我向武當做道士嘥咗啊！不如學我一樣，歸順朝廷，共享榮華富貴好過啦。張三豐，仲認唔認得我哋袁美二老啊？原來武林中呢幾十年嚟嘅恩恩怨怨，都係朝廷一手搞出嚟嘅。啱啊！你講得冇錯。
我哋宇陽王想封你張真人為護國大法師，只要你肯為朝廷效力，武當上下就享盡榮華富貴。而你5個徒弟一律封為大將軍，助我朝廷平亂黨。我張三豐呢世人乜都敢做，就係唔敢做漢奸。張三豐，今日你唔歸順朝廷，就只有死路一條。唔使驚，我拗下痕啫嘛。張三豐，你仲有幾多血可以流啊？好回師公。唔好去送食，等我嚟。乾坤大挪移。師公，師公，你冇事嘛？無忌，你點啊，師公？係整衰佢衰飲輸喎。哇！陶雪，乜你啲九陽神功咁犀利嘅？你嗌我千祈要保住童子之身嘅，我冇用到啊！哦，唉，李師公，我冇女人睺子做老處男啫，你有機會嘅要用咗佢啦。哦，廢話少講。郡主，你哋點可以對張真人咁冇禮啊？晚輩趙敏參見張真人。參見郡主。張真人，你都無謂咁硬頸啦，唔通你想武當血流成河咩？人生自古誰無死，留取丹心照汗青。師公，唔使驚，有我喺度。張教主，你記唔記得喺綠柳莊你應承同我做3件事，唔知算唔算數咧？如果唔係違背良心同埋江湖道義嘅事，我一定會幫你。第1件事，我唔准你用九陽神功，咁使唔使綁住手任你打啊？哼，牙尖嘴利，我遲早剝咗你棚牙。第2件事，我唔准你用乾坤大挪移。好，我就唔用九陽神功同埋乾坤大挪移。無忌，咁你用咩功夫啊？隨便啦，師公。吓，你教我幾招武當派嘅功夫？得唔得噶？得噶啦，得噶啦，師公嚟啊！太極啫，無極而生。師公，你而家就開始，我就嚟頂唔住啦，快啲啦！無忌，我而家就教你一套我100歲之後所創嘅武林絕學太極拳。動靜之機，陰陽之母，陰不離陽，陽不離陰，陰陽相濟，皆及神靈。心靜身靜，意氣運行，開合虛實，內外合一，運游成江，剛柔並融。太極陰陽，有柔有剛，剛柔並濟，勁發之餘。
你學咩武功都特別快，太極拳只中其意，不中其招。你忘記晒所有招式，就練成太極拳。記得晒未？唔記得。呢套咩拳？唔記得咯。你老豆姓乜？都唔記得啦。好，淨係記得打到兩個仆街，醫翻生日快就得啦。恭喜你有個咁好嘅徒孫嘛！你咪一路有個好外孫。而家我放你走，先係第三件事。哼，張無忌，冇咁容易就俾你還翻個人情嘅。六大派嘅性命而家就喺我手上，如果我3日唔翻去，佢哋全部都冇命。你想點啊？今日算你冇當派好運，我哋走。冇咁容易，唔准走。唔准走？好。咁我就喺度住多10日8日，你等住同六大派收屍啦。你就得，請恕唔就得。郡主，唔好掉低我啊！呢啲咁不忠不孝、不仁不義嘅狗賊留喺我身邊，一啲用都冇。你中意就攞去啦。師公，我睇死，我冇用。師公，你就當放過一隻狗咁放過我啊！你點對得住你爹？無忌，無忌，你念在我哋一齊長大，你求師公放過我啊！無忌，大師伯就得你一粒仔，我殺咗你，大師伯就會絕後。好，師公，我已經廢咗個武功，師公你饒佢命。好啦，多謝師公，多謝晒。張無忌，你仲爭我一件事，你要記住，你要救六大派，就去大都揾我啦。閒閒息息，恩恩愛愛，悠悠，輕輕無無朝朝，生生世世，快快樂樂，歡歡笑笑，高歌。讓我歌聲替你唱散滿心少年愁，讓你笑面趕走苦悶心魔，為你珍惜今天今宵今生美麗事，合唱濃情的歡笑之歌。